次輪到你參加哥哥做你嘅裝飾物，好唔好啊？一於係咁話啦。咁啊，我話俾我聽，你用咗啲咩環保物料先？馬經。馬經。睇過。咦，市場真好啲喎，真係馬經嚟喎。係嘛？咁我爸爸係贏咗馬之後先留低俾你用，定係輸咗之後先留低俾你用㗎？唔睇啊！唔睇啊，係嘛？即係有冇贏就唔知。好啦，咁我哋行個圈俾評判哥哥你都睇下先。咁咧呢個就深水埗嘅黃澤森同埋佢嘅道具細佬啊。好啦，多謝你，咁啊你可以翻爸爸度啦。你個道具走咗啦。係啦，嗱，跟住人哋34號嘅。